小時候的爸爸媽媽。今日晶晶一家人嚟到婆婆屋企，同婆婆一齊慶祝母親節。晶晶畫咗母親節卡俾媽媽同婆婆。婆婆、媽媽，母親節快樂！多謝晶晶，我細個嘅時候都送過母親節卡俾你婆婆啊。佢哋一齊去到附近嘅公園玩。我細個嘅時候最鍾意上滑梯同氹氹轉，你仲鍾意玩搖搖板添啊！而家公園嘅遊樂設施比以前更加安全啦。我最鍾意喺公園玩啊！下晝爸爸媽媽帶晶晶去到圖書館。我細個嘅時候都好鍾意喺圖書館度睇圖書。而家